OK，歡迎晒咁多位。好啦，嗱咁啊，接住落嚟咧，咁啊，首先交個時間俾咁多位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啦。我哋不如交個咪俾導演先啦，吳偉倫 Check， 歡迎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多謝大家今晚嚟支持夜王嘅首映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睇完都會好開心咁樣離場，跟住仲有啲時間嘅，睇埋咁多部，揾個夜場飲下嘢。飲嘢嘅時候攞個手機出嚟，中意部戲嘅，同我哋喺 social media 同大家推介一下。多謝晒，多謝。Thank you。OK， 接住嚟我哋有請子華神。我警告一下大家先啦，呢套戲裏面咧有幕戲我係冇着衫嘅。根據蘇文峰師傅講咧，如果你睇到我有8嚿腹肌，有肯出去同人講嘅説話咧，你今年係會發財㗎。我自己都睇唔到，你肯講就會發財㗎啦。OK， 大家留意啦嚇。跟住我哋交時間俾 Sammy。希望大家睇到好笑嘅地方就盡情笑啦，你睇到覺得感動嘅地方就盡情將你嘅感動流露出嚟啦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。Thank you。跟住我哋交俾 Louise。Hello， 我係 Coco 媽。希望冬日有俾到歡笑俾大家，同埋亦都會俾到溫暖大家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大年初一我哋正式上映，歡迎大家而家可以預購㗎啦。Thank you。多謝。好，跟住你交俾 Fish。大家好，我係 Mimi 啊。希望大家喺新年嘅時候咧，可以見多啲親朋戚友一齊嚟睇，一齊嚟笑啦。首先今日 enjoy tonight， 最緊要開心，新年快樂。Thank you。跟住我哋交俾小野。大家好，我係盧正業。我諗呢個劇組係我遇過最熱鬧嘅劇組，幾陣時開工咧，每日都有好多人同我打招呼，好開心。希望咧嗰個熱鬧同埋嗰個溫暖可以傳達到俾大家。enjoy， 多謝大家。Thank you。跟住我請 Rancy。咁多位老細，歡迎光臨。大家好，大家睇得開心，飲多杯。然後有咩投訴嘅話咧，可以出翻去先，慢慢揾人解決嘅。OK， 跟住你交俾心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心靈，係飾演水晶。希望大家睇夜王嘅時候，會感受到我哋想帶俾大家嘅信息啦，俾到啲力量大家。希望大家睇得開心。OK，thank you。跟住交俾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飾演 Ace 嘅阿 D 啊。咁喺度咧，希望大家，雖然我知道大家都係有質素嘅觀眾啦，所以但係都喺度呼籲大家尊重知識產權，千祈唔好盜錄，係啊！亦都希望睇完馬上介紹俾身邊嘅朋友睇，祝大家萬年行大運 ，thank you。Thank you。跟住交俾 Mandy。大家好，我係 Mandy， 咁我係演 Chiling 啦，咁咧就希望喺度祝各位老闆就睇得開心。咁我咁豪氣咧就唔關我本人事，係即係套戲睇完就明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得開唔開心到，睇完學Jack 話齋，導演話齋，飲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交俾麗英同埋 Hazel。Hi， 各位老細，大家好，我係結衣麗英。大家好，我係 Hazel 林希彤，我喺套戲入面飾演 BB。我哋講聲新年快樂先啦，嘛？新年日文係咪要？新年快樂好，3、2、1，新年快樂！祝各位老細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希望你哋中意套戲咧，就 share 多啲俾你哋嘅朋友啦。最緊要開開心心。OK，thank you， 結衣 BB。好，跟住我哋交俾君豪哥。真係好可愛啊！佢哋。大家好，我係謝君豪。戲裏邊咧，我係飾演阿姚生嘅。咁啊，好開心，大家今日嚟支持我哋呢個電影，咁啊enjoy，咁啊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馬到功成，恭喜！好啊 ，thank you。跟住我哋交俾阿倫。多謝大家入嚟支持夜王呢套電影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完嘅時候都開開心心啦，感受到個戲嘅氣氛啦。祝大家馬年行好運，財運永亨通。好啊。好啊，
Thank you。好啦，咁啊，接住落嚟咧，相信大家都非常之期待夜王嘅播出啦嚇。咁啊，不如呢個時候我哋都一齊影翻張大合照先啦。咁啊，有請我哋嘅導演以及咁多位我哋主演們咧，一齊嚟到我哋嘅係啦座位嘅第一排啦。我哋同咁多位觀眾一齊影張合照啦。係啊，請啊，係啦。